意思喎。咁係咪需要我解釋俾你聽啊？你中意講咪講咯。我中意你，我想日日喺你身邊唱歌俾你聽。我都想同你分享我每一日嘅開心同埋唔開心。我想你做我女朋友喎，明唔明？你可唔可以俾個機會我做你嘅男朋友啊？唔知咧，我未有呢個心理準備啊。我覺得所有嚟得太快啦，不如我哋做翻好朋友先啦。我覺得我哋仲未好了解大家。我到啦，我自己入去得啦。今晚唔該晒你啦，我走先啦，拜拜。拜拜。會出現㗎啦，應該會喎。琴晚自己同我講話，今日晏晝要出嚟買嘢嘅。切，你話唔中意人哋講嘅事，你又咁上心咩啊？琴晚自己講㗎。係嘅，講真要記得嘅。我講嘅嘢又唔見你記得咁清楚。你坐啦，出緊人快啲。唔該，請問咧去嘉登飛條
搭幾多號巴士㗎？好似係598。哦，唔該。咦？你個鼻幾好睇喎，喺邊度剪㗎？係咩？喺香港。過嚟讀書。係啊。啱 Year One。喂，人聲咁悶，不如我同你玩個心理測驗啦。我啱啱買咗本雜誌。好啊。個心理測驗嘅題目就係、你是哪類型？第一題，你現時嘅感情狀況係單身定係蜜運中？單身。好，即刻去第二題，你現時有冇心儀對象？冇。心儀對象。好，咁去第五題，當你遇上心儀對象時，你會唔會向佢告白呢？唔會。喂，我留咗對嘢喺頭先間咖啡度，我下次再同你玩過啦，係咁啦，拜拜。喂 ，Elton。喂，點啊 Ryan？Janice 咧 Janice 好似轉咗班喎，你咪唔知啊嘛？你點同佢一組啊？佢轉咗班。係，你話三文講知點死啊？咁我真係唔知嘅。吓？佢好似轉咗去 Timmy 嗰班啊？有問題啊？冇嘢，我遲啲問下佢咯。明白。你知唔知啊 ？Ryan 呢排好唔開心啊！唔開心？點解啊？聽講 Janice 失咗蹤喎。失蹤？唔係啊嘛？咁我使唔使幫佢貼尋人啟事啊？你傻㗎？你估你條腳趾都得嘅咩？咁如果唔得，我又點揾到你翻嚟啊？係咧，最叻係你啦！咁快啲幫我諗多條橋啦！知啦 ，Ryan 係你個 friend 喎，我一定幫㗎。不如我哋睇下我哋身邊有冇人見過 Janice 先啦。咁都好。